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野生 SL 嘅實況，係啦，咁就今次繼續做翻我哋嘅雪山群島嘅實況啦。咁話說上回就講到話我哋走咗嚟呢個洞穴入邊啦，莫名其妙走咗嚟洞穴入邊，跟住就開始咗我哋嘅冒險啦，冇錯。咁就啱啱就因為啱啱先入嚟啦，咁所以就入邊係暫時係即係點呢？咩都未刮到啊，未遇到啊咁樣。係啦，咁就大家唔好嗌悶住啊，等等你就有好嘢睇噶啦。咁我哋嚟播下音樂先啦。單咗個新唔係單啊，係攞到一個新嘅音樂啦，係啦，跟住然後我唔知會唔會侵犯版權，不過希望唔會啦。OK，咁就反正刮翻我哋嘅石炭先啦。既然有就不刮白不刮。OK，採蘑菇，蘑菇可以攞嚟做蘑菇湯，又可以攞嚟種啊。但係問題真係唔知有咩用。咦？咁細嘅洞穴。說好的天然洞穴呢？說好的天然資源呢？唔係話好多資源嘅咩？點解得咁少嘅？咁我講好啲好嘢睇點算啊？莫名其妙。探索中了，咁樣就莫名其妙，就唔知點解得咁少嘢嘅咧？點解會莫名其妙？咁係咪探索完畢嘅咧？咁樣就探索完畢啦。咁我都冇乜嘢好講啦。Go go。咁我哋今次嘅小探索就係咁先啦。小探索就係咁先啦。我本身仲以為佢會係一個好大嘅天然洞穴添。落到去睇嘅時候，好似仲有好多條路咁，點知原來全部都係得一格嘅窿，係啦，足夠呢個人入去，但係唔知有咩用咁嘅嘢，莫名其妙。咁樣就我哋翻咗上去先啦，再作打算啦。咦，咁我咪喺洞入邊做啲火把都嘥埋。水，鬼物，我匿翻入去算啦，食個麵包先。衝刺，好，做個男人，我哋要野生 SL 要做個男人。我哋邊嚟嘅？我哋要搵到路翻屋企先，然之後就做噶啦。哎呀，冇事。哎呀，冇事。哎，what the，最衰嚟嘅時候唔記得插火把。啱啱呢？遊戲安安呢？海上面點解有咁多怪物噶？遊戲安安呢？卡住咗，跑啊，走啊！甩機，冇事，走啊！哦耶，佢哋唔會再追過嚟噶啦。果然啊，豬豬，只要唔遇到呢個 Enderman 嘅話，我係冇敵嘅，係啦，唔可以自爆弱點啊。OK，喺呢度整下火把啦。雖然話有鐵人，但係塞幾碌火把都有親切感啲嘅。OK，入翻房先。OK，我係御用床瞓覺先。我休咪，我喺個細 mask。OK，出完天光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出翻去邊啊？咁先可以。係啦。咁我本身話即係啱啱做實況之前啦，開實況之前呢，已經為我哋啲集諗好名噶啦，就諗關於冒險嘅名噶啦已經。問題係嗰個咁嘅天然洞穴。我哋花一兩分鐘已經探索完畢啦。咁你話我有咩可以講呢？真係莫名其妙啊！咁就所以我哋決定話，我想揾下島先。我暫時喺呢度揾下有冇啲咩下一個目標先吓。雖然唔會喺今集實現啦，我想睇下有冇下一個目標。放眼望去好似咩都冇，好似轉到最遠嘅啦已經。但係望落去好似咩都冇，會唔會喺另外嗰邊呢？有可能。OK。咁就
OK，咁我哋今次就去埋呢個山嘅上面嘅礦坑上去冒險啦。因為上次本身話因為淆底所以唔去啊，咁今次就唔淆啦，咁就去啦。OK go go，啱都力挽狂瀾，你見到咁多隻怪物都力挽狂瀾，即刻未死啊！咁就相信自己嘅能力就得噶啦。Go go，你去死啊蜘蛛！OK 跑過去啦，反正都係冇所謂。然後我哋就爬上呢座山先啦。Go go。其實我哋本山啊，即係一開頭嗰個，我哋暫時叫佢做一支島先啦，一島。一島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未探索晒成個啊，只不過係探索咗表面部分啦。搵個時間行晒成個島先算啦，都係。OK，go go。跳。OK，go go。呢邊上 OK，然後OK 嚟到啦，我哋頂，跟住然後咧，我打算掘條通道上嚟喎，一陣可以。咁掘通道嘅首要條件當然就係指住個水流先啦。呢個會頂頭。掘條樓梯上嚟先啦，唔係掘條通道，掘條樓梯上嚟，咁就塞住個水流嘅水流咧。我驚我會跌落去啊，失足。OK， 慢慢嚟，唔使急。野生 SL 係無敵噶，大家使乜急啫 ？OK， 我哋塞住咗個水流啦，又，哎呀，差啲仆咗落去。咁就點樣算咧？就咁跳落去先啦。OK， 咁我哋落去探險。蜘蛛，一開波就有蜘蛛，唔好意頭啊！仲要喺下邊等緊我嘅蜘蛛，冇咁熱烈歡迎我冇，我唔值得你咁樣尊重啊！我唔值得噶，你唔好再。兩隻，各位，本嚟。有冇第二條路可以慢慢落啊？雖然話我係用咁無謂嘅 SL， 但係都要有啲計謀先啦。如果唔係，只不過係一個有勇無謀嘅輕輕。各位，咁樣啦。不要爬上來。我唔記得蜘蛛最大爬到嘅地方係幾多。我咪應該跳落去咧。各位，好，上嚟，跳機。咁樣啦，唔知有咩用啊？可以做啲咩啊？咁樣唔可以當飯食噶。跳落去 ，Go！ 哇，超痛！去死！哎呀，自生打蜘蛛啊！蜘蛛真係一個好難嘅嘢啊！咁樣啦，咁我哋就唔會做一個有勇無謀嘅 SL 啦，我哋就會做一個有勇有謀。咁多弓箭手啊，大佬！有勇有謀都係縮沙噶，大佬。咩時候都要亂衝噶嘛？嗰邊會唔會有生怪磚呢？如果有嘅話，咁佢有咁多嘅弓箭手就好合理啦。嗰邊又有蜘蛛。呢個洞穴入面充斥住蜘蛛同埋弓箭手。嗰個係咩嚟嘅咧？嗰個咩嚟啊？莫名其妙有少少驚啊！會唔會係zombie 嚟嘅？應該係zombie。用人哋個 skin 確實唔慣啊。咁樣衝入去唔係上上之策。而家先錄咗9分鐘咋，咁真係一定要衝入去啦！今集。Go，打呢邊先。去你。棘住咗，卡位，zombie。喂，着副魔裝嘅 zombie， 喂大佬，太作弊啦！你哋兩個。作弊，補唔到血。死！佢爬。no！
關燈躲角落啊！神招神招，果然啊，如果再俾蜘蛛咬多嘢嘅話就 GG 噶啦，冇錯。好多垃圾，有啲沒的。你石頭好多啊，餐廳就 GG 噶啦果然困難太難玩啦，對於我嚟講，果然我都係玩普通嘅人才啊。易呢？OK，就咪補咗一下血，我向呢邊前進啦。無面嘅喂大佬，好驚喎！哎，爆劍，走啊！嗰個原來係 Creeper 新怪豬，跳！哎，哇大佬，死太恐懼了！走啊！飛人災，跟住我上嚟一笨，真係跟住我上嚟，你死開！暫唔死，冇事。無頭怪物，哎呀，俾佢炸晒啦，點落去啊？點樣落去唔係一個問題，點樣上翻嚟先係一個大問題啊！俾佢炸晒，發現我打 Creeper 技術太差啦，成日會俾人偷襲成功。咁樣啦。呢啲根本就係建築學嘛！大家識唔識建築學咧？我聽講玩 Minecraft 啲人啲建築學都好好。問題我連建築學係咩我都未知。What the？ 太恐懼啦！原來又可以走出嚟嘅。Good。會唔會追上嚟嘅？佢呆望住我哋對望，心情對望。唔睬你都傻。呢度係我哋逃走嘅地方啊！只要呢隻呆咗嘅，唔打我嘛？佢唔打我，我都冇辦法過去嘅，但係後面仲有咁多隻，唔好同我心情對望啦！衝啊！好痛！哇！太多啦！呢個量實在，哇！救命！啊！走出去！飛人災！補血！什麼料子啊？點解咁太多啦？嗰兩太多生怪磚啦，太陰險啦！多謝你。落去，邊個俾你上嚟？落去，同我上嚟！我痛！落去！自己有 good，等，燒着咗。好多箭，大收穫。呢就有 Creeper。good， 預一個先。我哋要準備更多嘅火把，我哋風生為磚。哇！太恐怖啦！如果我走慢兩步，我攞有插箭噶，菊花不保啊，大佬唔係好掂。整煤炭，整火把。呢啲時候唔係慳資源嘅時候啦，整多啲木棍出嚟，整火把。太恐怖啦！鬼咩？我有好多物資又唔可以死啊！我唔可以就咁死啊！我係勇敢無畏嘅騎弓箭手入邊啊！太陰險啦，實在係太陰險啦。易呢？見唔得翻把睇嚟我哋可以，天黑啦！太快啦！咁樣我點玩啊？莫名其妙啊！整個箱子先。
一個工作台，呢啲就係我哋求生嘅本能。然之後整一個箱子，然之後擺晒我哋冇用嘅嘢落去，有用冇用嘅都擺晒落去啦，跟住珍貴嘅嘢全部擺晒落去。橡木、煤炭、沙礫、說明書、樹苗、泥土、蜘蛛眼線、腐肉，拖出嚟嘅火把，鐵桶、卵石板、岩華木、鵝卵石、岩華木可以帶少少去，泥土要帶一半啦，石楚冇用呢個，OK， 帶咗我哋少少嘅資源出發啦，嚟，無謂恐懼嘅 SL，Go Go，Don't you say goodbye， 呢首歌太熱血啦，如果咁樣唱呢個時候唱嘅話，好似離別歌啊，就死嗰啲人嗰啲啊，得嚟啦 ，Come on baby，Come on，嚟，哦呢邊仲有呢邊仲有匿咗隻喺度 ，Come on baby，Come on，what the， 下邊係咩嚟噶？太恐怖啦！太恐怖啦！18火把喺度先，然後咧，我一直都覺得弓箭手嗰個新怪磚其實係最好刷嘅啦，即係攞嚟刷食經驗同埋刷工具嘅話，其實佢嗰個係最好刷，因為弓箭手只要你封住佢嘅話，完全冇攻擊力嘅。喂，今日我嚇到我成身冷汗啊！而家，OK，幫我集埋啲嘢出嚟，唔該晒。你無恥咯，某把火把，太恐怖啦，Cooper。Zombie，太恐怖啦，一切都太唔科學啦。封埋上面，係咪咁封啊？好似係咁封啊！一切都太唔科學啦，一切都太恐怖啦。火把，易呢？嗰度有啲咩？度咩都冇，好，係咪落去啊？太恐怖啦！咩嚟噶呢個？咩嚟噶呢個？紅石火把？莫非？真係紅石火把？穿啲毛啊你？太恐怖啦！係咪有啲咩啊？係咪廢氣礦啊？太恐怖啦！太恐怖啦！記住先唔落去住。呢就煤炭，一陣先掘。我哋要處理晒洞入邊所有危險嘅因素，先可以去掘嘢啊！不過今次例外啦，我哋唔會飛過呢個掘嘢嘅過程啦，我哋就會一直實放住我哋掘嘢嘅過程，因為實在太恐怖啦！各位，封住你，係都唔俾你出嚟吹啊！補個火把先，各位，呢度煤炭 ，OK， 希望出面冇俾 creeper 炸咗啦啲嘢。呢度應該暫時安全，可以掛住嘢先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話玩呢啲地圖嘅時候，如果開困難嘅話，仲難過普通生存。如果普通生存嘅時候開呢啲嘢嘅話，反而好安全嘅都開困難都好安全，極限都好安全，其實唔算好難，因為起碼你唔會成日遇到新界磚添啦。但係呢個地圖嘅話，佢係四處都有新界磚，加上平時漆黑環境之下就已經會新界啦。兩種因素加埋一齊嘅時候，根本係坑爹，係啦。呢度有啲可以唔刮住，呢度有啲一陣先刮啦。冒險先 ，go， 坑爹根本係坑爹，一切都係。呢度 creeper 都要，what the？盡量啦，大佬唔好生出嚟啊！大佬，你生出嚟嚇死我啊 creeper！lag，你又插光少少啊！哇，成個環境好光，應該OK， 乾啲。呢度有啲咩？what the？呢個咩嚟噶？骷髏弓箭手。係唔俾你出，唔好玩啊！呢啲咩嚟噶？
誒咩嚟嘅呢個係黏土啊？唔知有咩用，基本上冇乜用咯。我覺得係黏土攞嚟燒成磚塊。以前嘅時候應該都好，以前嘅時候應該算珍貴。而家嘅話燒喺湖邊嘅多數都有。OK， 咁就暫時消除咗少少呢啲不安全要素先，咁就安心掘炭，掘住先，掘住先。各位，炭。OK， 用咗咁多，用咗我哋咁多火把，係時候還翻啲炭。咁就都算係完成咗一個少少嘅探險，唔算少，好緊張，玩到好冷汗都流埋出嚟，係一個好緊張嘅。哎，哇嚇死我，以為 Creeper。OK， 繼續。有炭，唔可以掘自己樓下嗰格啊！講過好多次都係，永遠我都會褪下一格先掘，係啦，咁就好安全。玩到呢個洪水泛濫俾 Creeper 咧，黐線呢度 Creeper 兇手。原來呢度仲有骷髏嘅咩？唔怪之咁。出面係咪水嚟嘅？算啦，搏啦。揩到嗰個OK， 咁21分嚟嘅都 OK， 咁我哋用 Creeper 合照 Creeper 嗰個呢個生怪磚 OK， 咁就征服暫時算係征服咗一部分嘅呢個山洞啦。咁就今次就放喺呢度完畢，掘咗一大堆炭，好開心啊！咁就如果中意我實況嘅話，歡迎喺 YouTube 左上角撳個訂閱，或者左下角撳個 like。當然留言話俾我聽有咩做錯做啱，或者有咩建議嘅話，當然都得啦。OK， 咁就喺呢度同大家講聲拜拜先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